我咧穿越去到嗰邊嘅樣板間嚟睇一下個樣板間到底係點樣嘅啫，151平方個大平層，呢度就係我咧睇過個房嚟啦，租下就係打唔死。151平方個大平層，可以睇下我呢個一線海景啊！嗰邊就係澳門嘅景觀嚟啦，都係非常 OK 嚟嘅整個景觀啦。咁我咧睇下佢整個戶型先，呢度你就係餐客一睇個空間嚟啊，非常充足。呢啲全部係交付嘅標準嚟㗎。咁嚟到嗰度你可以睇下呢個位置，你就係大門個位置啊！睇到所有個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呢度入嚟嗰度你仲俾到一個全部個房嚟㗎，即係套間嚟㗎。咁都有衞生間嗰啲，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。咁我咧接咗嚟睇下入邊個格局先。呢度嘅視野係絕對係一流嚟㗎，喺澳門嘅景觀人睇可以睇到我呢嗰個市區個繁華啊，可以睇下呢度，但係嗰邊嗱呢邊就係白石橋嗰邊個景觀嚟啦，視野係非常靚㗎，白張根山都可以睇得到啊！呢度廚房嘅位置嚟嘅，咁接咗嚟咧，我咧會睇入邊個空間，入邊個空間就會更加靚啦。呢度係小朋友個房嚟㗎，連接陽台嘅。咁呢個位置嚟做公共衞生間嚟㗎，加埋嗰度入邊仲會有一個房嚟嘅呢個位置啊。咁枕頭房係4房啊，主人房個空間都係連接我哋700米個陽台嗰邊嚟㗎，都係澳門嘅主人房個衞生間嚟㗎。呢套房就可以講係睇完咗啦。有咁靚嘅視野，價錢係幾多呢？佢價錢就係680萬就可以攞落嚟啦，就係呢套房就拎包入住嚟啦，就係啲家具啲啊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繫我。